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 Tesco Extra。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要超市大比拼，因為咧今年9月咧，其實就係我哋移民英國嘅3週年。咁我哋而家再去睇下依家嘅物價同埋3年前嗰陣有咩分別啦。呢間 Tesco 咧，其實都係我哋移民嚟到曼城第一間嚟嘅 supermarket。今日舊地重遊，我哋都好耐冇嚟過啦。我係有個 list mark 翻低我哋3年前買過啲乜嘢，而家 compare 翻個價錢可以。嗰陣我哋買呢個 Tesco 藍莓150g 咁樣一盒，而家係1個9。跟住呢，嗰陣呢，真係賣2磅噶喎，而家仲平咗10p 喎，竟然有啲嘢係仲平咗噶喎。我哋嗰陣都有買提子㗎，青提唔係呢隻，呢個係普通版，佢有隻貴版嘅應該有冇？呢個係啊，呢一隻呢個2個3嚟嘅，2個3，但係呢個係500g喎，嗰陣我哋買係400g嘅啫喎。嗰陣400g係1個6，跟住咧嗰陣買紅提子咧係紅提子係呢一隻普通版嘅500g，嗰陣我哋都係500g嘅，嗰陣係0.99，而家係1個9，貴咗1磅。但係咪真係多人買？係啊，即係幾而家貴咗1磅。嗰陣咧我哋係買呢一個有樹枝嘅葉嘅 tomato， 而家係賣1個1毫9，嗰陣都係賣1個1毫9啊。其實呢一個最尾呢一行，即係呢一個咧，佢係冇加價嘅喎，過咗3年度。而家嚟到新鮮肉類區，嗰陣咧我哋係買咗一個 stir fry strip 嘅牛肉嘅，而家嚟揾下呢個係咪啊？357g，嗰陣咧係賣4個4，而家係賣6個4啊，足足貴咗2磅啦！而家啲牛肉，不過我都有 feel 到今年啲牛肉係貴咗好多，所以我哋而家都好少食。貴咗2磅，即係佢足足貴咗45%啊，差唔多。傻的嗎？鑑於我哋當時嚟嗰陣咧係乜都唔識煮嘅，所以就冇買啲咩新鮮肉，同埋啲煮食器材都冇買。跟住我哋係有買啲 pizza 嗰啲，帶大家去睇下 pizza 有冇貴到。而家嚟到 pizza 區，嗰陣我哋係買呢一個系列嘅，但係有冇揾當時嗰隻味呢？但係佢每個款都有價錢，因為我哋直接睇佢。當時係賣4個7毫5，佢而家其實都係4個75毫5喎。其實 pizza 就冇加價喎，呢個係當時嘅價錢。不過就細份咗咯，啲 pizza 係嗰陣咧買係450g嘅，而家咧唔係喎，佢呢啲都係450g喎。其實咁我諗係睇下咩款式咯。不過就冇咗 exactly 當時買嗰個款，當時嗰個係類似呢啲有啲沙拉米咁樣嘅，而家就冇咗嗰個款。然後就嚟到果汁區啦。嗰陣我哋係買過，等我睇下先。呢個超好飲㗎，by the way，呢個超級好飲，推介。嗰陣我哋係買呢個牌子 G， 我揾下先。呢個嗰陣我哋係買呢個牌子嘅果汁，嗰陣買咧係啊，嗰陣係買呢個啊。1 lit 嘅，我哋嗰陣係咪？呢個2 lit，1 lit 嘅係喺下邊呢個 smooth。我哋嗰陣係買有果肉嗰款嘅，但係一樣價錢。嗰陣咧係0.69 1 lit，而家係1.45，
即係貴咗幾多啊？1.45減0.69除以0.69，哇，貴咗超過 double 喎價錢，1.1即係110%，我橙汁貴咗 crazy， 所以我都好耐冇飲過橙汁呢樣嘢，冇諗過貴咗咁多喎。牛奶仲有英國最 suppose 應該係最平嘅牛奶。嗰陣我哋都係買 Blue Mill 嘅，Blue Mill 咧當時係2派係1個1毫5，而家2派幾多錢啊？呢個係嘅，呢個1個2，即係貴咗幾多啊？1個1毫5咯，貴咗5p，牛奶都仲係好平嘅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去揾中式醬料區 East and South Ton， 喂，呢個辣雞麵喎，係啊 Mio 呢個係 Sake 喎，有啲新嘢喎，好耐冇嚟啦，出咗好多，入咗好多新款喎佢，有卡樂 B 蝦條添。好啦，而家嚟睇正經嘢啦。嗰陣咧生抽，啲生抽去咗邊啊？而家買晒。生抽500ml。但你摸下睇下先，李錦記生抽，冇晒大支裝嘅佢。呢個係咪啊？李錦記 Premium Light Soy Sauce 而家係1個8，嗰陣係2個3，不過其實佢係特價咗先平到，佢原價都係2個3，而家1個8，所以都係冇貴過嘅。老抽都係2個3同1個8，嗰陣都係賣2個3。原價都冇貴過，而家用咗 Cup Class 就仲平咗。竟然亞洲嘢係會仲平咗，神奇！跟住我買麻油，我揾下麻油喺邊先。麻油 Oyster Sauce 呢個係咪207ml？係啦，2個3毫5，3個2毫5，而家係。當初呢係賣2個3嘅都係，即係佢係麻油貴咗咯，生抽同老抽都冇貴到。貴咗40% 咯，麻油。呢個我係超中意，呢個係我最愛飲。呢個係荔枝肉露嘅冇肉露版，呢個超級好飲。通常我會買一樽一大 pack 嗰個咯，即係上面呢個包裝，但係荔枝味嘅。其他味我就冇飲過，但係荔枝味係超級好飲。啊，有呢度。兩個七咯。好似平過 Sainsbury 喎，我覺得。平過 Sainsbury，係因為佢有級卡啊嘛。係咯。係有級卡期啲嘢其實平啲。但係 Sainsbury 都有 letter 卡啦。以前好平嘅，我記得以前好似1磅唔使啊。1磅唔使幾十 P 有。係，而家真係覺得好貴。杯麵好難食，千祈唔好食。Hot noodle 咩 super noodle 啲全部勁難食。以前係1個9毫9，佢話呢個我都唔記得咗咯。1個9毫9。而家係2個1毫5，其實都唔係貴好多啫。5減1.99。係混合㗎嘛，即係佢唔除1.99，係啊，貴咗8%啫，呢一隻都係。不過係 mix 嘅，佢唔係全部都係 large egg 嘅。啲高級雞蛋，聽好似好正咁。不過我諗佢再正咧，都正唔過日本嗰啲蛋，所以我都係唔會買。我哋嚟睇廁紙，爭幾遠？我哋嗰陣係買呢一個嘅，係啦，呢個嘅6個半，而家係嗰陣係5磅，貴咗磅半，6.5減5除5，貴咗30%。跟住呢，我哋而家要去揾下呢個，我哋嗰陣有買一個拖板嘅，咁可以比較下。係呢個 Minty 我哋嘅牌子，等我揾下先有冇啊呢度？定佢唔係擺呢個位？陣間揾到話俾大家知。跟住而家我哋嚟揾洗衣波波，嗰陣我哋係買呢個牌子嘅 All in One 45 washes 嘅。我揾下而家有冇出45 washes 先？呢個係幾多包㗎？呢個係幾多個 washes 㗎？呢個係44。
Platinum 44，呢個係29，呢個係29，下邊呢個33，51，嗰陣係咩話？唔記得咗添。嗰陣係45，而家好似冇咗45嗰隻喎，係咪咧？咁我哋攞住44呢個嚟比先，我哋爭一粒隻係咪啊？44 washes 呢隻44 washes 咧係賣緊12磅，嗰陣咧係賣9磅半嘅，即係大概貴咗12減9個半，除9個半，係啊，貴咗26%，洗衣波波其實都貴咗幾多。洗潔精我哋係買應該係4倍嘅兩蚊。係啊4倍。係同我價錢係，如果係冇貨幾多 ml 啊？你覺得咪得睇下先。Washing up liquid mass power 660 ml 嘅，我哋嗰陣係買730 ml。佢而家730係幾多錢啊？3個半。3個半啊！嗰陣係660咧，係賣緊2個半嘅，即係貴咗1磅，但係佢都俾多咗少少你嘅。唔識計啊，好複雜啊呢條數。不過我諗都係有貴咗噶啦，而佢貴咗唔夠100 ml，但係貴咗1磅。咁我諗應該都係 average 翻都係貴咗。覺得係遇到嗰個香港人推介我哋用呢個牌子嗰個4倍嗰個係最好用嘅，佢哋話。而家我哋就諗住求其買一個咁嘅原本。聽聞呢個係啲人話全世界最好用嘅洗碗海綿。呢個係最好食嘅雪糕啊！呢個係世界上最好食嘅雪糕。如果呢個世界上只可以整翻一款雪糕嘅話，我會揀佢咯。有冇 Lucky 雪糕隻雪糕啊？呢度我入我呢個包裝，好似啊，係啊。哇！呢個咁價差，但係 berry 味喎。有 ice 最好食都唔減嘅。梗係啦，你當人傻。Latte coffee Reduce to clear， 係啊，呢個3個7毫。知唔知啊？試下咯。呢個係 pistachio，英國版雪米糍，超級好食，呢一個都係。係3個7。我覺得 Tesco 佢啲雪糕選擇多好多。係咯，多好多。嗰陣我哋係買 Häagen-Dazs 嘅 ice cream stick bar。ice cream stick bar 喺邊啊？有㗎，呢隻係咪啊？3個80 ml 嘅，係啊呢隻，但係唔係呢隻味啦。不過你分賣啦，嗰陣係賣緊2個半嘅。而家係賣緊4個2。有啲減價就3個1毫5咯。不過都係貴咗㗎啦。Kinder Bueno 嘅，哇！我之前見過有個嗰個 Nutella 嗰個雪糕咧，呢度有冇啊？係啊 ，Nutella 嗰個雪糕。係啊，呢個幾多錢啊？4個半，好似有啲貴啊。係啊，4個半。呢一隻啊，勁想食。4個半。算啦，食屋企嗰啲先啦。屋企仲有好多雪糕，雪糕係我嘅生命。雪糕是我的生命。而家我哋買嗰啲嘢咧，係同當年嗰啲完全唔同嘅。咁有啲嘢一定係呢個區啲嘢係我哋有咁耐都冇買過。最憎食青豆，最憎食青豆嘅人咧一齊喺下面留言。呢個我哋屋企係用呢個，而家係16磅。我哋嗰陣買係20磅減28磅，其實原價係一樣嘅，所以佢 discount 咗之後，而家仲平咗2磅咯，竟然。所以都唔係樣樣嘢都貴咗喎，原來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俾錢啦。我哋而家就埋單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啲類型嘅影片咧，咁就可以喺下邊留言。咁我咧可以遲啲再去其他 supermarket 嗰度睇。我屋企仲有3年前嘅 Aldi 啦、Lidl 啦、Iceland 嗰啲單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嘅話咧，我就去拍啦。拜拜。